翻錯啊，揀咗。我唔，佢會翻嚇邊度？呢個唔係嘅，係羅湖嗰邊咯。即係佢有可能會翻。啊，跟住龍就唔知，因為啱啱龍前前。因為啱啱我表有一抽入去咯，跟住另外嗰三抽全部翻嚟，全部翻廠嘅嗰三抽。我見到一抽翻廠㗎，但係唔知點抽。呢一抽對我有好特別嘅意義。我當初以為咁似啲大住手之後咪知道咯，原來佢哋做咗大部分嘅，因為佢哋住喺香港嘅，咁佢哋其實佢哋唔使咁貴嘅，佢哋追求嘅話，講咗咯。佢如果對面嗰架咧，如果對面有呢架，仲行得好快，有啲囂囂聲，囂四下囂囂聲真係，即係港鐵嘅，即係最衰，即係港鐵就係、因為佢俾政府控制啊，所以佢想點都得。哇！咩？如果唔係呢一個係咁喺中國製車好。落實佢，你記唔記得佢幾？你記唔記得佢之前幾照顧我哋？係。